咁所以我好希望我自己可以運用我呢個語言嘅能力啦，去幫助翻即係啲客戶，令到佢哋安心啲去幫佢哋解決翻問題啦。咁Hello Annie， Hello， 歡迎你加入我哋 Jason Rice Law。多謝。係啊，咁你就啱啱加入我哋啦，咁簡單介紹下你自己好嘛？好啊，咁我係 Annie Lau 啦，咁喺香港過嚟嘅香港人嚟嘅，咁喺過嚟加拿大之前咧，香港就做咗10幾年律師啦，咁主要係負責一啲商業訴訟啊、compliance 啊，同埋一啲內部調查嘅呢類型嘅工作啦。咁嚟咗 Calgary 之後咧，咁我都喺呢度嘅 court 同埋一間 local law firm 嗰度咧做過 volunteer 嘅，咁主要係想令到自己可以實習下呢邊嘅法律環境啊。咁樣咯，咁而家咧就喺 Jason Rice Law 呢度咧就做緊呢個 assistant 嘅。係咁有啲咩令到你加入我哋公司？咁最主要嘅話，除咗因為你之外啦，咁就係啦。咁其實最主要係因為之前透過一個朋友，即係識咗呢度 principal lawyer Cathy 啦，咁了解咗即係呢間 law firm 嘅即係主要嘅客戶群大概係邊類型啊，咁主要負責邊類型嘅案件啊，咁亦都有機會同呢度嘅同事去即係傾談啦，咁即係感覺上呢度係一個好好，即係感覺係一個好好嘅工作環境嘅，因為係一個好 collegial 嘅一個 team 咯，即係好裡面嘅人嘅工作能力感覺都好強。